羅法師咧，今次嘅訪問咧，就知道講堂咧就會啟建一個叫做三好兒童學園呢個活動，我哋覺得好有意思啦。咁攞到少少背景資料，或者先請羅法師介紹下佛香講堂嘅背景啊。好，咁我哋佛香講堂咧就喺1994年咧，咁就向呢個香港政府咧就註冊咗呢個非牟利慈善團體嘅。咁啊，從嗰年開始咧，咁我哋亦都係以佛光山嘅4大宗旨之一啦，以慈善福利社會咧，咁就喺香港甚至喺內地咧就進行咗一連串嘅呢一個慈善活動㗎。咁啊，包括咧有呢個長者支援服務隊啦、耆青組啦、甚至呢個長者保姆啦、或者呢個好多都係關於對於長者啦耆青嘅呢啲關心同福利嘅。咁甚至我哋都有呢個展能組，就係對於呢個弱智朋友嘅呢一個部分嘅關心啦。咁到今年咧，我哋就覺得就係話我哋應該我哋嘅服務咧可以再多啲元素嘅嚇。咁就係大家都好關心呢個小朋友嘅問題啦。所以從呢個兒童點樣去教育佢哋咧？咁我哋係希望將佛法啦結合呢個生活咧，可以俾到呢啲小朋友係另類嘅學習嘅。所以我哋就希望從呢一個小朋友嘅教育呢邊下手。咁所以有呢個三好兒童學院啊。三好兒童學園既然咁有意思，又係啱今次你提出啦。其實喺今年啦，我稱之為龍年或者2012年啦，有冇特別嘅緣機係點解會今年我哋先辦呢？其實咧呢個亦都係我哋佛香講堂嘅慈善委員會啦。咁我哋咧對於我哋嘅服務，每一個組別嘅服務咧，其實我哋都有定期咧做翻一個評估同一個檢討嘅。咁其實有呢一個溫飽滿人間啦。咁其實咧我哋都做咗10年㗎啦嚇。咁我哋會送麵包咧去呢啲農屋嘅嚇，俾有需要嘅朋友嘅嚇。不過而家可能時間嘅變遷啦，咁呢個地方又重建啦，好多朋友亦都唔喺度啦嚇。咁所以我哋就終止咗呢個服務。咁我哋就會覺得咁仲有乜嘢服務我哋可以增加嘅咧？咁所有嘅委員會咧都會覺得教育係好重要嘅。咁從細我哋希望可以關心大家嘅呢一個小朋友嘅心靈教育啊，甚至佢嘅呢個課業嘅呢一個教育啊。所以三好兒童學園咧就比較特別，同一般嘅兒童班唔一樣。咁我哋主力咧就係希望可以照顧到佢嘅功課嘅嚇。咁所以我哋會玩啲大哥哥姐姐咧嚟同佢哋做補習嘅嚇。不過學業重要咧，我哋都覺得佢嘅品德、操行啊，甚至心靈嘅呢一個長養咧，如何能夠從細到大可以培養一個做好事、說好話、存好心。咁呢一個咧我哋雖然係希望佢哋可以吸收，不過我哋都唔希望就話佢哋就要有一個宗教信仰嘅背景啦嚇。譬如講入嚟嘅小朋友一定要佛教徒，唔係嘅嚇。因為做三好咧，學習三好咧應該係人人都可以做到，唔係指定佛教徒先做到。係。咁你剛才提到就同兒童班不一樣啊，就我所知佛香講堂啦，
即係佛香港佛光道場嘅以前嘅前身嘅位置咧，都辦過兒童班。呢個活動其實會同兒童班會唔會起咗一啲競爭嘅效應咧？哦，應該唔會嘅。因為我哋其實咧呢個三好兒童學院咧，我哋嘅原意咧都係希望可以幫助咧一啲單親家庭啊、低收入嘅家庭啊，甚至佢好想學習喺佢嘅功課，不過可能能力上邊咧比較做唔到嘅，咁所以我哋呢個經過報名，我哋都有面試嘅審核㗎咁就中意呢個多元素嘅嘅學習咧，咁我哋就會喺呢個佛光道場啦嘅兒童班啦。咁如果係三好兒童學院咧，咁我哋就專注喺呢個課業嘅功課嘅補習。咁當然啦，所謂嘅三好兒童，咁我哋都喺呢個課程當中，我哋都設計佢哋點樣去可以有呢個群體嘅生活啊，點樣喺呢個真善美當中去學習。除咗自己要學好，點樣去幫助其他嘅小朋友？呢啲元素咧，我哋亦都會喺呢一個學院入邊咧去提供去教育呢啲小朋友。嗱，嗰度咧我就睇到就我搜集到嘅資料咧，而家係5到10歲嘅小朋友或兒童啦咁樣。而家有冇一個目標？其實呢個班我哋會要揾幾多個小朋友啊？因為呢度咁好，我聽起上嚟啦係好好嘅一個目標啦。可能會好多人報名，或者你哋有冇一個限額或者一個目標？起碼今年嗰個要求係點樣咧？我哋就係希望係可以個個人都服務到啦。如果佢哋有心想參加嘅，我哋都希望可以滿足到大家不過我哋亦都希望喺呢個35人一個小班制咁樣啦。呢個小班制度入邊咧，可能我哋呢個大哥哥、大姐姐啦，甚至我哋呢啲導師啦，咁樣睇翻呢啲小朋友咧，我哋可能比較可以專注啲所以我哋就呢個報名表可以話係先到先得啦。不過我哋都要經過面試嘅如果係好有誠意嘅、好有心學習嘅，其實我哋都原則上我哋都會收嘅唔會話因為係數目字嘅問題啦呢個意念好好啦。如果我冇解讀錯咧，即係而家個目標，希望我哋即係最多今次係大約35人到咁樣就一個開始嘅。咁頭先有提過面試，其實面試嘅標準，我而家轉變下身份，當我係一個家長啦，佢哋就會關心，譬如我個小朋友都幾難教嘅，特別係出生喺清貧家庭裏邊咧，好多壞習慣，好多唔好嘅嘢，會唔會你哋因此咁唔收面試嘅標準？其實你哋想收啲乜嘢咧？一啲我覺得個小朋友都好有問題嘅，好多麻煩嘢嘅，係咪因此你哋就唔收佢咧？咁最重要咧就係話頭先講過啦，係課程啦嘅課業嘅呢個輔導啦，再嚟就係呢個道德品行嘅呢個輔導啦咁我哋希望咧經過呢個面試咧，係家長要好坦白知道究竟我嘅小朋友而家係處喺咩狀況，咁亦都同我哋嘅呢個所謂嘅導師大家能夠配合，咁我哋一個所謂嘅一個課程咧，為期4個月嘅，咁我哋亦都希望中間咧有小朋友係有進步嘅，不管係佢嘅品德操行啊，甚至喺佢嘅呢個學業當中係有進步嘅咁如果係真係好有問題嗰啲咧，咁我哋都會推介佢或者去為小朋友咧再繼續能夠進一步尋求幫助啦因為譬如講有啲小朋友可能佢係過動
過動兒童啊嚇，過度活躍嘅嚇。咁啊，如果譬如講我哋有3好運動啦，咁我哋都設計個課程，包括靜坐啊、靜定嘅呢啲課程啊嚇。咁譬如講都教下佢哋念下佛號啊嚇，呢啲長期慢慢有耐心去大家一齊做咧，小朋友與小朋友之間其實佢哋係可以互相感染嘅嚇。不過如果真係喺呢個能力範圍之外咧，真係仲係冇辦法達到嘅時候，其實我哋會建議父母就係要多關注呢個小朋友啦嚇。咁可能咧就會要尋求更呢個所謂更專業嘅呢個可能醫生啊嚇，或者呢個社工啊嚇，呢啲咧嚟幫助小朋友咯嚇。好有意思啦！咁樣我哋轉一轉另外一樣嘢啊，就係通常家長或者外界人士都好有興趣知道咁好嘅目標，其實你哋嘅師資啊、教嘅成員咧嗰度，你哋又點樣揾翻嚟㗎？同埋師資嗰個質素又點樣咧？其實我哋當然啦，有法師啦嚇，咁再嚟咧有我哋嘅呢個香港佛光協會嚇，我哋各分會咧，譬如講呢一個妙法分會啦嚇，愉景灣分會啦嚇，呢啲咧佢哋全部都係喺呢個香港，我哋話目前同一啲社區中心咧都合辦，好似呢啲為小朋友咧去補習功課嘅嚇。咁其實佢哋都好有經驗㗎啦，而家